所謂偷情自顧空餘恨，唔係多情至啱。就響4月20日，社交媒體就流出咗一段幾分鐘嘅短片。呢段片上演咗一幕正印翻屋企踢爆男朋友偷情，俾人踢爆偷食嗰位，正係近呢幾年幫咗好多娛樂圈新一代製造音樂嘅吉他手，同時亦都係新一代獨立音樂人陳澤鴻 Gu Chan。今年28歲嘅 Gu Chan， 2023年正式出道。過去憑住幫 MC 張天賦嘅老派約會之必要、洪家豪買 Secret Park 等 hit 歌編曲，短短3年累積咗好多人氣。佢嘅作品以電子迷幻風格見稱 ，IG 粉絲過5萬，被譽為燒世代音樂鬼才。但係4月20日響社交媒體 Threads 有一段關於佢俾人捉奸嘅片段，片中聽到女友崩潰大叫：佢做乜瞓咗我個位啊？而佢本人亦都承認事件同埋發文道歉，同時間宣布無限期退出幕前工作。事件曝光後，好多網民都對佢嘅道歉唔收貨，直指佢嘅渣男行為傷害咗佢女朋友，並且有好多網民都 unfollow 咗佢嘅社交媒體同埋刪除咗佢啲歌。點解人類總係要犯相同嘅錯誤？點解才華橫溢嘅創作人會為一時快感賭上事業？到底基因同心理點樣影響我哋嘅選擇？生物學角度，偷情基因真係存在。牛津大學進化學者 Dr. Fisher 提出偷情基因理論，男性睾丸素水平高，出軌機率增加47%，所以年輕人又或者長期處於高壓狀態嘅人會比較多皮質醇分泌，連帶提升睾丸素水平，容易陷入衝動行為。另外，進化心理學權威 David Buss 響《慾望的演化》指出，男性天生傾向多情以延續基因，而女性則透過外遇獲取更優質資源。研究顯示，藝術家、音樂家等創意工作者嘅出軌率比普通人高2.3倍，因為佢哋嘅大腦獎勵系統對新鮮刺激更敏感。另外，呢個亦都牽涉到人類對風險偏好嘅自我調控機制。史丹福大學行為實驗發現，當人處於創作巔峰期時，前額葉皮層，即係大腦負責理性決策嘅部分，活躍度下降30%，而邊緣系統主管情慾嘅部分活躍度就會激增。響呢種狀態下，人會高估快感，例如偷情刺激，同時低估後果，例如身敗名裂。呢個就可以解釋到點解才子才女比較容易陷入桃色醜聞。響心理角度方面，就有可能係當人類基本生存需求滿足後，追求自我實現嘅表現。可惜有啲人錯誤地用偷情嚟證明魅力值，好似收集勳章咁，其實反映內心深處嘅自我懷疑。雖然偷情有可能係人類原始嘅天性，但係無論基因點驅動，我哋始終有選擇權。放縱之前諗一諗呢一個代價，可能係用半世人補償。我哋係專門出時事片、黐流量嘅時事菠蘿雞。如果你鍾意我哋呢條片就 CLS 啦。